無敵，啪啪啪啪呢個位。好啦，而家暫時咧2隊1比1啦，係嘛？好嚟，預備，開始。乒乓波，一個皮鞋， 2隊，好嘢，蘋果， 3個 TVB， 4間血的紙，幾多粒啊？幾多粒？幾多粒？咩嚟㗎？十大武器之首血的紙，逐。哎呀，你冇睇，你唔睇落位打戲㗎？戲都冇睇。由先，跟住拎翻出嚟，俾大家睇下拎翻出嚟俾我哋睇下。對唔住啊，阿倫，其實我係細個好景仰，少食。先至食係。你真係識向毒品 say no 喎！ 3年冇 take two 㗎嘛，我知啊。邊度跌低邊度起，啊！由你開始好嘛？預備開始。口水，口水，2篤1篤。嗱，你咪望後生仔啊！我話你佢又話得啦，我知啦，而家2啦。好啊，笑得最開心黃翠如，喂，啊！望住嚟食開心啊！係啦，要唔要豉油啊？要唔要豉油啊？哇！佢女仔 OK 喎。關顧影好嚟好地氣。預備樂兒嗰邊開始。鑽石， 1粒好嘢，老泥， 2劈都得。香蕉， 3條避震機， 4部接錄機，都得嘅，都得嘅。 5部波鞋， 7隊， 6啊！哎呀，你係叫咩啊？哦，佢唔叫自己。係啊，係啊，以為佢係電親啊？呢個咧衰仔咁嘅，我呢個人歪啲音啊咁樣啊，俾大家睇下。6號食綠色媽咪嘢，睇到心痛啊！點啊？有冇嘢運動療傷啊？你望嗰邊咧，就會唔會精神分散咧？揦㗎。好嚟，我俾個好嘅佢啊。有啲嘢啊，好嘛？好預備簡單啲啦，好開始。黑洞，黑洞1都得。倒掛金鈎，倒掛金鈎， 2個2個倒掛金鈎。包剪揼， 3拳指環，指環， 4隻好嘢。脷胎，地胎。 5個喂，你問下肥媽地胎係點樣形容先？係啊，啲劈我覺得阿樂兒食到眼一煲都會甩啊！陣間真係。要奶啊？唔該。咁大膽嘅喂，真係。洪永城我都話你㗎，幾鬼馬啊！着晒衫嘅成個醫官，唔係佢唔係翠如，醫官咪係不如啊！啊！小金無敵，反，冇錯啦，又係反嘅時候啦啊！第一條題目就係問有冇試過細個啦或者而家啦嚇，幻想自己有超能力嘅咧？作答。點啊，健哥？哇，好壯6個都係啊，咁咪6個一齊啦！個個都有㗎嚇，都有嘅其實。係問下彭健新先啦嚇，梗係有超能力啦我，你個超能力係咩啊？幻想過自己超能力係咩啊？唔係幻想，佢認為自己有啲。因為睇得嗰啲科幻片多咧，成日以為自己係超人啦。點解你想自己係超人咧？哇！你入去又唔使買嘢，飛入去攞喎。總之飛去邊就邊度喎。我咁唔係做超人，你係想做賊啫。唔係，係攞啊！好啦，我係想聽下老胡曾經幻想過自己係乜嘢超能力嘅？神奇旅行，哇！冇啦！嗰套衫你唔覺得好靚咩？你着過啊？顏色配襯又好，身材又嘢可。其實嗰套衫就係顏色豔麗、立體咁滯，但係你着就你又知我唔立體，你係過量立體，冇搞錯。過咗量。咁你做神奇女俠，除咗想自己身材好俾人欣賞之外，仲有咩功效？救啲所有嘅宅男，等佢哋個心你講完自己都攞露出嚟，你講完自己都笑好似。其實都係災難片嚟嘅喎。你又知科幻災難我睇到。K 作晒膊頭咁啊！得意嘅，細個嗰陣時成日都覺得咧，企喺個街嗰度咧就望住個月光咧，咁個月光咧就係我行咧佢就行嘅，咁啊真係咁樣。我走佢就走喎，咁我望住佢嗱停㗎啦，大家睇唔睇得停㗎啦？停咗喺度，我完全覺得我自己係有呢個能力嘅呢個。咁啊除咗呢個月光即係一路照住我之外咧，咁我發覺我自己咧細個咧唔知點解真係比較好動啲咧，屋企咧就好中意咧就係
即係嚇嗰啲啊嘛。咁我覺得我有咁嘅超能力，以前唔覺嘅，完全唔同嘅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有呢個金鐘罩咁樣嘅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唔會06。唔係，真係你而家出嚟俾我哋打身先睇，睇你係咪有超能力㗎啦？越嚟越減少啊！唔好用咁多。點解我都估到你係咩超能力？冇可能估到，數銀紙快，唔係隱形變隱形，隱形係啊，就係係啦，我哋估到啦。我哋今日全部都估，大家都話一定係隱形，今日餐廳真係講一嘢定係女廁，係咪啊？唔係啦，女廁即係幾次咁解啊？女廁有乜好睇？我唔信佢男廁啦。但你真係去過啦，我似隱形去過啊！係咯，係啊，佢開心拍戲咧都係，你哋幫我睇住有個人入女廁睇下咁。我而家隱咗形啦。OK，第二條。有冇試過同啲寵物有古怪嘅行為啊？請作答，古怪行為。好，哇，一個冇啊！你真係講到自己嘅所咁好似。我都好想請下健仔㗎。好，健仔，你同屋企仔有咩古怪行為啊？佢成日都望住我嘅，即係好似成日想講嘢俾我聽。原來佢想交配。終於我就帶咗隻狗乸嚟俾佢，但係原來佢未試過，唔識。咁你教埋佢添？有輔導嘅，你咁捉住咁唔知點樣褪下。你知啊，佢係狗公嚟㗎嘛？啲狗公好想點咧？你哦，咁你真係成日望住阿倫個樣，你就知啦。好啊，老婆。我試過自己舐佢啲毛，幫佢脫毛啊！幫佢脫毛？係啊，即係咪啊？咁佢甩毛噶嘛，佢自己舐自己，我又試下舐下佢啲，係咪真係甩毛咯？哇！咁你同想做神奇女俠一樣咁變態喎？唔係啊！但係嗱，除咗換毛之外，佢去完大小二便，佢都會清潔下自己嘅喎。咁又冇去到咁盡嘅。唔係，我又唔知道你個盡頭去到邊啊嘛。未講過底線。我以為你都舐下佢，睇下咩感覺啊？定係唔好意思講出嚟啊？冇。有居娜咧？細個好中意瞓喺花園啲狗屋度，感受下啲狗係，我會瞓入去 feel 下隻狗係咩 feel 啦，同埋食下啲狗餅睇係咪真係咁好味啊！咁你有冇試過去廁所自己遞高咁屙尿啊？我有諗過，但係我冇屙過，因為我有諗下點解，因為細個我養好多狗公㗎嘛屋企。你而家隔離都坐兩個喺度，你咧？淡定啦，幾淡定嘅我寵物，我成日都望住佢。咩啊？你講下你隻寵係咩嚟先？龜嚟嘅。你講龜嚟嘅，你唔好望住我咁樣，你望住呢邊，龜嚟嘅，手指個方向喺呢邊喎。係啊，放心，我哋唔分龜公同龜乸，放心。幾多歲啊你嘅龜？即係養咗好多年㗎啦。我哋做乜對住我哋數啊？都有20年，我成日都念對白咁樣，即係睇劇本就同佢講，佢都一路望住我，好定嗰啲戲。咁哇真係慘啊！所有同佢拍過嘢，全部都係龜嚟嘅。好啦，第3條啦，我想問大家有冇試過整蠱人玩出火咧？我答，唔係好多整蠱人嘅有啲。我冇啊！你咩冇啫？從來冇整蠱過人。我好怕整親人嘅。你想去整啲親人啫，整啲朋友咯。我想啫，點解一定係話我整蠱人，我唔會玩出火㗎？佢中意俾我整蠱係咪？其他人就試過見到人哋玩出火嗰啲有，我未係咩？試過。講一次啫。我哋開工嗰啲人瞓咗啊，揾條夾，見到攤係揾條腳趾嗰度，然後夾個火柴，咁啊夾個火柴，跟住點著佢，跟住燒下佢咪辣著咗，辣著咗咪跟住嗰個人起咗身之後打到追住打啦，係嘛？追住打啦，咪打到嗰個人入廠啦。啲嘢熟照玩嘅啫，唔咁樣都唔係咁，佢有啲人係咁噶嘛，中意玩人就得啊嘛，即係好似阿掌門人都係噶啦，你呢個節目係你玩人就得嘅，因為我哋邊度玩得你嘅啫，我哋玩你咪俾你打。掌門人係俾你玩得嘅喎，不過你哋個唔玩。咪就係咯，有冇人玩過啫？唔係飲醉酒啊，瞓着咗啫。大家食日本嘢，跟住咧個伙計埋嚟，起身啊，張生，我話咩？你啲朋友走晒啦，但係未埋單喎。嚇？幫我埋單啦！哇，又食龍蝦壽司麵，又咁多風貴，埋幾千蚊單。一埋完單之後，原來未走，啲人出翻晒嚟，未開始食啊，啱啱嗌完嘢啫，就埋咗單啦。即係夾埋嗰個侍應整過嚟。係啊！你可以試下整過佢。講到個節目完都未講完啦，幫我聽下啲其他人講啫。健仔嗰陣時喺夜總會做咧，咁啊陳友咧就肚痛啊請替工，咁啊我哋門口擺曬啲相啊嘛，阿倫咧就同阿叻
咁啊對住幅相喺度鞠躬，咁啊啲人啲歌星咧就問點啊陳友，唉，淨係啫，話佢死咗，跟住翻嚟大件事啦，因為啲人咧封白金俾佢啊，咁我哋死啦，佢喺度講話喂，白金喎收到好多錢喎，我又唔出得聲噶嘛，我要話佢未死，一路唔講，點知過咗個禮拜之後咧。好翻工，淨個老闆淨鬧啊鬧到癲曬，成隊 band 炒咗。講一個最嚴重嘅玩出火俾你聽好唔好啊？嗱，呢啲我陸家樂我哋都即係我係親眼見到嗰啲，嗰個係一個道具嚟嘅，咁啊好玩得啊！咁啊另外一個就係呢個演員啦，咁個道具咧就去買大啦，去廁所買大，咁咧個個都好中意玩噶嘛。佢咧就入到去咧就望下隻腳，誒係嗰個啦，嗰個，咁啊跟住攞盆水，一冧就冧落去，好在佢咧就擔住把遮，已經係好啊，擔住把遮，擔住把遮，佢大啊，知道個個都整蠱噶嘛，冧啊整蠱我，望到對鞋，知道係邊個啦，咁佢行出嚟唔出聲，隻手擺喺後邊，行到望到對鞋係嗰個啦，咁佢做個咁嘅動作，佢哋食緊嘢，佢仲要吹口哨嘅，點知認得就行。呢笪嘢咧喺個鼻度咁樣揾，原來佢話自己啲糞便咧就唔係好驚，就擺到自己嘅手度，一嚟嚇，跟住你知唔知個道具點啊？個道具兩條朱古力錯，跟住最好笑就係話嗰個演員話翻俾我聽，最好笑就係呢下嘢即刻。攞住啲凳就飛，啲節凳啊追咗佢成個片場追，由頭追到落尾，跟住追唔到啦，啲演員走得快，跟住最好笑就係話，佢跟住打後嗰3個月見到佢，每次見到佢都笑就係，佢見親佢都係佢